am a child of God, and He has sent me here, has given me an earthly home with parents kind and dear. Lead me, guide me, walk beside me, help me find the way. Teach me all that I must do to live with Him someday.要同你分享第一個概念嘅係神係我哋嘅天父，而所有嘅世人都係神嘅兒女嚟嘅，而且佢非常愛我哋，所以佢就設計咗呢一套計劃，令到每一個人都可以發展到最大嘅潛能。計劃嘅第一個步驟呢，就係俾我哋嚟到世上，因為親愛嘅天父佢知道，只有我哋嚟到呢個世上，先至可以走上呢一條通往無盡幸福嘅路程嘅。當我哋啱啱出世之後，同等得好心急嘅父母見面嘅嗰一剎那，就係新生命誕生嘅奇妙所在啦。我哋個 BB 啊，你睇，你睇，恭喜你啊，係個千金嚟㗎。你係個女嚟㗎？係啊，係個女嚟嘅，係個女嚟嘅。係啦，你最中意女嘅啦。係啊。佢好健康啊。你睇佢。係啊，我睇到啦。哎呀，喊啦！啊，佢喊起上嚟都好靚喎。哦，你睇下，佢喺度伸緊隻腳趾喎。哎呀，佢腳趾好肥啊，好得意啊！聽下，佢喊俾我哋聽啊！真係喊喎！乜嘢痛都值得啦！生命就係咁奇妙㗎。係啊。我係好了解神係親愛嘅天父，因為我喺呢個世上有一位好好嘅父親。我相信如果你真係深愛你嘅兒女嘅，你最希望佢哋學識一切，令到佢自己成為快樂嘅人。喺神眼中，我哋都係佢嘅兒女，就好似啲細路仔咁樣，逐少逐少，逐步逐步學點樣做人。我可以想象親愛嘅天父正在睇住我行呢一條人生路，佢會好似我爸爸咁樣不斷鼓勵我、支持我，佢亦都從來唔會剝奪我學習嘅機會嘅。
say